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O3 鐘宇璇。其實咧牙齒健康嘅問題咧，成日咧都困擾好多人。好似我之前咁樣啦，哇牙痛啊，真係連續幾日都瞓唔着覺㗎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健康博覽咧就嚟到維港口腔嘅展位啦。喺我身邊嘅咧就係維港口腔嘅創始人鄭生，你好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鄭生啊，其實咧你哋旗下嘅業務咧有啲咩特別可以介紹俾大家？係，我哋都經常會講啦，就牙痛侵過大病啊，所以我哋咧就係推出無痛嘅治療同埋微創嘅治療嘅。然後咧無痛就係我哋希望喺打麻醉針嗰一刻喺之前就做到微痛，而唔係打完麻醉先無痛嘅。另外就係我哋希望嗰個傷口咧可以做得更加細啲啦，咁樣會希望我哋嘅醫生可以將愛心都傳達俾我哋嘅患者，咁樣令到睇牙會更加舒服、更加放心咁樣咧。咁咧，其實今次嚟到展會啦，有啲咩優惠係帶俾大家㗎？我哋嘅優惠咧，包括係牙齒鬆動嘅固定係200蚊一隻嘅，仲有就係補牙套餐3隻牙先800蚊，然後呢個價錢咧係包括所有檢查嘅。咁牙周病咧？我哋牙周病咧都係有優惠嘅，我哋包括係輕度嘅牙周治療啦，一個療程係收費係1200蚊。哇！咁大家咧，如果咧牙齒有問題嘅話咧，真係咧要嚟我哋維港口腔嗰度解決你哋口腔嘅問題啦〜